Hello，大家好，拍咩喺度？今日嚟介紹咧呢架呢一架呢個 KTT 嘅KTT 嘅雙層車廂啦，一等嘅港鐵 logo 啦。係啊，今次係呢個普通車廂啦。之前開咗我呢架特等 KTT logo 嗰個港鐵 logo 嗰個車廂啦。今次呢個普通等，明唔明？係呢個外面係咁啦。係咧，同呢個之前介紹嗰架嘅 KTT 嗰個咧都一樣啦，係咧有張咧附送咧一張貼紙啦。呢個我諗應該係呢個成架車呢個同上次一樣咧，成架車嘅重點就係呢一張貼紙，因為我呢個俾一砌呢個好多開卡係呢個全14篇咯，係。你話我會唔會咧？好似呢個上次嗰架三角梯用啲 notebook 咧個，係呢個咁樣砌到成7卡咧。我諗今次唔會啦，唔會啦，今次，因為呢個係呢個成本好高咯，嚇，係呢個 MTR 22啦，之前個21，係啦，同埋呢個係呢之前咧。係有個呢個，係啦，係呢個有個呢個，呢一個 KT 有個機車啦，係做車尾嘅。不過呢個今次呢個我呢，今次冇買啦，因為呢個買咗呢兩架先啦，係呢個嗰架機車呢我呢下一次去呢個，下一次先買啦，買咗兩架車卡先。我上次呢個一次過買3架供電啦。OK， 我哋今次咁樣開啦，同上一次片，哇，好難開啊！哇，我之前呢個上次嗰3架嘅車呢，我全部擺晒落呢一度啊，係啊，呢個箱啦，呢個箱我喺淘寶買翻嚟嘅。遲啲我呢係呢個轉一個擺位咯，因為呢個呢啲呢個係呢個，我如果裝咗風琴位呢，呢一度好呢個，呢一度係會呢個頂住係呢個完全呢裝唔到嘅，所以呢個係擺喺落去咯。冇錯啦，今次係呢4號，咦？今次呢係，係呢個呢架車係呢有印啊車廂香嘅編號喎，之前嗰架冇嘅。呢個呢個係呢車廂編號係呢個 T2B 002啊，因為普通等啦，係啊，冇錯係咁樣嘅咯。之前呢個係呢個之前呢喺呢個站建展嗰度優先興發售嘅，而家呢係呢個到上個禮拜端午節呢個係呢個發喺呢個轉載到呢個開始呢喺微影專門店嗰度有得賣咯。冇錯啦，就大致就係咁樣啦。同埋呢都同上一架係呢個特等嘅 KTT logo 嘅車廂呢，都係會呢附送張貼紙係呢個。今次呢個係呢個啲叫咩？車廂號碼、車廂編號咯。
同埋咧個嗰啲呢個風位係咧做行李卡用嘅，係咯。同埋我呢個冇錯啦。同埋咧都同上次一樣咧，都係咧俾呢個就同上次咧一樣，都係俾咗一個係呢個埋口嘅風琴位咯。同埋咧，哇好難開，唔係可能攞出嚟，成咧4個嘅風琴位啦。咦，今次係咧佢有啊，上面膠嘅，之前嗰個4個風琴位冇加，冇雙面膠，係啊。大致上咧咁樣啦。好啦，之後攞翻呢個之前嗰架啊特等嘅 KTT 做對比咯。同埋唔知點解呢架下咧呢個車身咧碌得好似唔係幾盡啊。係啊，冇錯啦，係呢個同之前一樣咧，係呢個擺咗咧，即係轉咗呢個係黃線咯，係呢個咁樣。同埋咧，哇，得，即係呢個擺位唔同咗咯。轉個擺位就知㗎啦，就係咁樣啦，就係咁樣擺咯，冇錯啦。之後再攞翻咧之前嗰個普通等嘅 KTT 一樣啦，係啦，跟住冇分別㗎啦，即係咧轉咗普通等咯。之後港鐵 logo 嗰架啦，都係一樣㗎啦，係呢個冇，係啦，就係咁樣啦。之後轉咗黃線㗎咋，冇錯啦，真係救命！係買咗足夠咁多，係啊，係呢個我買呢4件呢個4架車廂咧都咁樣咯，係咧，冇錯啦。我咧今次我諗應該唔會好似上次嗰架 Dr. Yellow 咧砌晒全篇咁樣咁誇張，係啦。同埋我諗想咧，同埋咧呢度咧想拆咗個風琴位，因為咧佢之前咧就係出咗3嚿封咗咁樣咯。喺邊度啊？哇！救命！係呢架啦。好啦，個仲未扣啊！今次呢個扣咧好似有啲緊啊。係啊，好容易甩㗎。係啦，就係呢個裝好啦，就係咁樣嘅，冇錯啦。又或者呢個係呢個調翻轉頭咧，呢度咁樣，冇錯啦。呢個又或者好似呢個咁樣咧，兩架普通等都得，係啊，任你組裝㗎啦。扯佢出嚟啦，喺呢個費事呢個解啊，即係成架車咁樣。好啦，今次咧今集介紹呢一架，就呢一架呢個 KTT 嘅普通等嘅 M 港鐵 logo 咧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嘅話就記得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咧下次再見啦，拜拜。